大家呢5句嘅提示詞呢，佢憑乜嘢可以有20幾萬粒星，有幾百萬個下載呢？我舉個例，譬如呢度，我係設計一個3日嘅實戰課程啦。咁呢度出嘅內文，咁我都係用呢5句嘅提示詞，咁跟住就做咗出嚟。咁如果要自己度嘅話呢，其實都幾麻煩。咁同埋呢一個嘅技能叫 Grill Me， 咁呢個 Grill Me 我都好常用嘅，因為佢基本上佢唔單止係將你整個腦袋嘅嘢整理出嚟，亦都可以有好多嘢睇唔到，整理需求，跟住再問你一個專家咁樣嚟同你整理晒你整個思路，咁出嚟呢更加符合你自己嘅諗法。唔單止做文案，甚至乎用 Vibe Coding 寫嘢，或者係做入邊唔同嘅思考模式呢，其實都啱用。估佢唔到，就呢5句說話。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度睇到，呢個係一個大神嚟嘅。咁佢開頭呢就係可以我哋 Vibe Coding 啊，寫網站啊咁樣。咁啊，佢有唔同嘅技巧啦，唔同提示詞。咁呢個我知道都一頭霧水噶啦，我當初見到都。咁但係入邊有好多嘅技能呢，我一間會講2個，我一路用開嘅重要技能。嚟緊8月28號到30號晚上8點鐘到10點半，我哋會有個 online workshop， 呢個唔係講座，呢個係手把手教大家點樣可以 set up 一個生意嘅流程。內容包括點樣可以用技能，點樣做到網站，點樣可以幾分鐘做到1個月嘅 social media， 一個組合拳，點樣有引流揾客嘅過程，點樣小甜頭，同埋一個報名嘅流程等等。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去我哋個 channel 入邊嘅 post 入邊就有詳細資料啦。你基本上就會簡單安裝，咁就 OK 嘅啦。咁點樣用嘅呢？例如我裝咗之後呢，咁我就同佢講啦呢度。咁我今日見咗一個客啦，用我嘅一個 program， 佢自動化都啱嘅。咁其實我就係想做一個流程，將我嘅一啲嘅技術啦，或者係一啲嘅佢用到嘅嘢，幫佢做個 solution。咁我就同佢講啦，例如佢有做 YouTube 嘅 channel 啊，例如 email marketing 啊咁樣，我就用咗呢個 Grill Me 嘅。咁跟住呢，佢就會問嘢啦，呢個行業係咩啊？呢個客咁跟住佢會問你嘅，即係好在佢係唔係淨係你問佢，佢就答你，而係好似診症咁樣。因為之前我拍過一條片，呢度講緊2個月前，咁我呢2個月我一路用啦，咁跟住已經變得日日都用嘅嘢啊，一要度啲乜嘢啊，做啲乜嘢啊咁樣。咁跟住呢度好啦，答佢啦，佢係做玄學嘅，佢都入邊有好多嘅料啊咁樣。跟住佢就會俾你啦，嗱，你嗰個功能或者你嗰個 service 有啲乜嘢？跟住我話呢個都可以啊，咁樣咁啊，唔係有個 list 工具俾佢，而係同佢做個策略咁樣。咁跟住佢就出咗呢一個 flow 啦。咁啊，譬如內容引擎啊，點樣做啊，廣告啊，銷售漏斗啊咁。跟住呢，咁啊，我想做個好似遊戲嘅攻略咁樣，佢就喺度問下第4條，佢會盤問你啊，佢會拷問你，即係問到你其實係有好多嘢係診症啊。當你打爛3盤問到篤，咁你就會得出嚟一個方案。咁嗰個方案呢，你就會係好符合你嘅需要。我舉個例，譬如個老闆叫個員工同我買套西裝啊，跟住買咗翻嚟黑色嘅，喂唔係黑色喎，要藍色喎，又走去買套藍色翻嚟。咁跟住好啊，咁啊買咗翻嚟，喂唔係喎，唔係3粒紐喎，係要2粒紐喎，又買個2粒紐翻嚟。咁後邊唔係開一個叉喎，要開2個叉喎，就好花嗰個精神，亦都未必啱心水。但係如果係問清問楚，老細啊，你要咩顏色啊？藍色。你要幾多粒紐啊？2粒。你要個叉係幾多啊？2個叉。咁你要咩 size？ 問好晒所有嘢，咁買翻嚟就好準啦。咁呢度都係一樣，佢就問你，問得好準嘅。咁啊問完之後，你就講你嗰個嘅需求俾佢啦。咁跟住一路落去，一路問。咁到最尾呢，就會出咗一個類似咁樣嘅藍圖俾你，快靚正。咁呢一個係我其中一個嘅 case。咁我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用法，都係用 Grill Me。咁例如寫 program，我用 Lovable 啦。咁呢個亦都係 Grill Me。我就係同佢講啊，而家我本身上邊個 header 呢啲，咁就好似唔係好統一喎，唔同版面喎。我就同佢講，喂，好似唔統一。咁啊喺左下方啊，咁啊上頁啊、首頁啊又唔同，跟住佢就同我分析啦，就問我第一個問題係乜嘢，跟住我就同佢講，佢話分3區喎，好，咁跟住呢，佢就俾咗啲建議，咁跟住第2個問題係點樣組織啊，咁佢又俾咗建議，咁跟住幾多組啊，咁呢度問咗3幾個問題啫，咁啊有啲問好長嘅，有啲可以短啲嘅，咁跟住佢又即刻做一個 plan 出嚟，咁就好市正啦，咁入邊佢就同我整好晒啦，分好晒類啦，真係快靚正，如果唔係都唔知點樣做，可能來來回回又嘥 token 又嘥時間又要等，例如呢一個我又係 Grill 啊，咁啊呢度我用英文答中文啦，咁我就係想話俾你知，而家呢個功能係點樣包裝，應該點樣做好啲。譬如我分咗點數嘅，最尾一個就係你想唔想有個指揮台啊，可以俾你去指揮 AI 員工去做嘢啊，咁你就可以睇得到。咁如果 GoMan 即係我寫嘅工具咧，直接係提供呢個指揮台嘅，咁啊可以成為一個監察 AI 員工嘅統帥。佢就睇咗我嘅需求，咁跟住就同我包裝啦。第一個問題，個定位係點啊？咁跟住佢話想確認一樣嘢，跟住佢要我 confirm 一啲嘢，咁跟住一路做就會出咗
同一樣啦，出現咗呢一個嘅文案出嚟。呢個我係呢2個月前出片到而家2個月，其實一路用係相當好用。咁我哋睇下呢個 Grill Me 其實係咩東東啊？咁只係5行字嘅啫。咁佢講咩啊？佢就話 Interview me， 即係佢去面試我。咁啊，關於每一 part 啦，咁啊，直到大家攞到個 understanding， 大家理解啦。咁啊 ，walk down each branch， 即係每一路行落去啊。咁跟住就 decision one by one， 逐個 decision 嚟。咁跟住每一條問題咧，就俾一個建議嘅 answer。咁每一次問一條問題。咁同埋如果嗰個問題咧係答過嘅，咁佢可以睇翻過往嘅 history 啊，或者係因為呢個係寫曲嘅 vibe coding， 可以睇下嗰個 code base， 即係睇下入邊嗰個曲啊，即係譬如寫咗呢啲。就睇翻晒入邊去問嘢，咁就會好準啦。只不過5行啫。咁點樣裝呢？第一，大家就喺呢度，我會可以將呢一個嘅提示詞，我會擺咗落去個描述欄嗰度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呢度我有條 link， 大家只需要係點呢一條 link 就可以喺 SoulComputer 嗰度安裝咗。咁你就會喺呢個技能入邊揾到啦。咁跟住你點 call 呢？跟住你就會見到 Grill Me 喺度啦。咁啊 call 到出嚟噶啦，白靚姐。咁另一個方法呢，喺描述欄都有呢條 link， 大家可以入去，因為佢入邊有好多唔同嘅 skill 嘅。不過我今日講2個有料嘅 skill 俾你知，我常用嘅。咁你呢一度，你將呢條 link 吸出嚟，跟住過去 SoulComputer， 跟住同佢講，同我安裝呢一個 skill 同埋點樣用，咁就得噶啦。咁就會自己安裝咗噶，呢個係被忽視咗，都基本上會成為一個必備嘅技能啊！但係就好多人就未知點樣用啫，用咗落去翻唔到轉頭。咁第二個係咩呢？咁譬如我哋 vibe coding 啦，咁呢個係我自己寫出嚟嘅一個工具，係我咁多年嘅經驗，我就將佢變咗一個 one PC， 即係 one person company 嘅工具。咁啊可以譬如幾分鐘就可以做到1個月嘅 social media 做片啊，可以揾到客啊，揾到 email 啊，落廣告引流啊咁樣。咁呢度呢。但因為有好多功能啊嘛，咁啊，譬如批量漫畫咁有一個功能我相當常用嘅。咁大家亦都可以試下，就係叫呢個 diagnose。咁我用過超過30次㗎啦。咁呢個係診症啊。診症係咩意思呢？診症就係，譬如你可以 call 出嚟啦，跟住呢，你就同佢講，譬如我想睇呢一個嘅版面，可能有陣時個情況做幾次來來回回都唔得啊。咁跟住你就直情同佢講嗱，我有呢個問題，有呢個需求。咁跟住你可唔可以同我睇下咩事咁樣？佢就會同你診症咗出嚟。呢度係我最常用嘅 skill， 影片啊、漫畫記錄啊呢啲範疇，我係叫佢診症得最多，因為如果唔係嘅話，來來回回又係嘥token啦，同埋做唔到啱心水嘅嘢。譬如呢度好簡單，我嘅診症，我嘅用戶要顯示個 email 喺佢哋嗰個版面嗰度，咁跟住佢就會自己去諗啦，有佢嘅方式去諗嘅，佢就會睇翻晒。咁呢個就準好多嘅，我過往經驗嚟講。咁佢睇好晒之後再去修復呢，咁啊嚟得簡單啦。呢2個係我常用最有料嘅 skill， 大家不妨試下。我哋仲需要請文員、請 marketer、請 programmer。2026年 AI 做晒。我哋閒閒地請個文員都要萬零蚊，咁1年就10幾萬嘅咯，請多幾個1年幾十萬走唔甩。用 AI 1蚊人工都唔使俾，已經好多唔同嘅行業重組緊，唔係教大家工具，係教大家點樣搭建一間一人公司入邊嘅系統。點解學咗咁多 AI 都仲係好似冇收入？因為工具行先同埋系統行先嘅分別。我哋教大家建立嘅係一個系統，一個一人公司入邊需要嘅部門。我哋已經有唔同嘅行業、唔同嘅案例已經認證咗。AI 文員半日做嘅嘢幾分鐘搞掂。AI marketer 可以幫你出標題、出圖片、出文案，自己 send 晒唔同嘅 social media， 甚至乎落埋廣告。點樣整到靚圖、靚海報 ？AI programmer 幫你寫 website、寫系統、寫工具。AI sales 可以幫你揾到精準嘅潛在客戶，例如 email 或者係其他。同一個 AI 用法唔同，結果就唔一樣。觀念一變，市場一變。識用 AI 唔夠，係點樣將佢變咗一個工作流程，變咗一個系統，變做唔同嘅 AI 員工，去幫你成立一人公司。我哋嘅課程一人公司 2.0 可以將一般所做嘅崗位全部用 AI 同你做晒，你只需要發號施令，AI 就會幫你執行晒所有嘅細節。另外，我哋亦都有唔同嘅工具，例如一個自動化嘅 AI social media 平台，又或者係724自動對答廣東話嘅一個 chatbot。我哋由5式組成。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去我哋獅子星球就可以睇到啦，連結就喺描述欄嗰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哋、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下次見。